今次坐呢個位勁靚，我正對住窗。話咁快我就已經到咗北京啦，冇錯。咁今次咧就係我獨遊北京，一個人去好多地方啦，同埋咧我會一個人去環球影城咯，所以我覺得自己真係好 I 啊，可能會有啲怪怪地咯，但係我覺得開心咧係多於尷尬或者係唔好意思呢啲情況嘅。好，咁我一個人住啦，先俾大家睇下個廁所。其實咧，我覺得係好靚嘅。睇落就係好乾淨啦、舒服啦、乾濕分離啦，跟住好貼心咁樣咧，仲提供嗰啲廁所你坐嘅地方啦，同埋呢間房嘅好處咧就係佢所有嘢都係智能嘅，你只要聲控佢就得噶啦。哇！呢個超級無敵大部嘅電視啦，跟住有提供水啦，跟住呢個就係嗰張牀啦。咁其實係乾淨嘅，間房都冇乜味啦，係舒服嘅。咁我打個譬如啦，我聲控一下佢先。小度，小度，我在哦。關掉廁所燈。直接關閉燈。小度，小度，激死！好啦，我啱啱又叫前台幫我開燈，我已經第2次啦。anyway 啦，算啦，可能我唔係好識用啲高科技嘅嘢，我都係手動去熄燈關燈就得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就到呢度啦，要早啲休息啦，拜拜。The next day。早晨啊，搞咗成咁咧，就知道有幾凍啦。其實都唔係好凍嘅，就好似喺個冰箱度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買咗個包啦，做早餐。然之後咧，我就要去地鐵站啦，因為有少少遠咧，所以我都踩單車去。好啦，準備接受寒冷嘅衝擊。哇，好凍啊隻手！為咗唔喺地鐵度食嘢，我就嗱嗱聲喺地鐵出面食晒。我真係好熱啦，熱到我要除衫啊！我冬天喺呢度出部汗仲多過我喺香港夏天出嘅汗啊！哇，我想要点缀一下。点缀一下。对，好看。梅花鹿。这圣诞老人是骑鹿吗？圣诞老人是骑给鹿吗？不是。有嘅第一個快樂啊，好靚啊！呢個係糖嚟嘅，係我啱先吹嘅。其實都係糖咯，30蚊。其實係貴嘅，但係咧佢真係食出一種北京嘅情懷咯。好啦，就要通過呢個文化宮嘅門票去故宮。好，呢個係午門，我終於入咗嚟啦。我而家咧就好慢嘅龜速喺度慢慢行慢慢睇啦，其實真係好壯觀，我覺得故宮。5 hours later。我唔得啦，好攰啊！我隻腳而家係差唔多2點鐘啦，咁我亦都行咗5個鐘左右啦，真係好攰啊隻腳。但係咧，其實我仲有一邊小部分係冇行嘅，同埋咧仲有好多未開放嘅區域啊！哇，真係好大啊故宮！但係我而家要出翻去搵嘢食啦。睇下有啲乜嘢好咧個雀巢。老北京，唔係買啲腸食下先，我終於飲到豆汁啦。我想講呢隻味咧，真係一言難盡啊！即係你聞落佢好似啲榨菜嘅味啦，但係你飲落咧有酸、有臭、有澀、有酥，感覺唔係壞咗嘅味道咯。呢啲
啲冰糖葫蘆嘅嘢，特別係士多啤梨咧，我睇一次買一次。同埋我想講咧，我而家食住冰糖葫蘆咧，喺度行緊過去教堂嗰度咧，因為我想打卡一棵聖誕樹啦。咁呢一刻我嘅心情其實唔知點解我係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，係興奮開心，覺得好舒服啊！呢個感覺，即係自己控制晒啲時間，即係想食咩就食咩，好自由自在嘅感覺啊！真係。發現自己係行錯咗，我係應該要落去，唔係上去。先睇咗一下咧，原來呢隻腳係真嘅。攰到黐線啊！我下晝嘅兩個幾鐘啦，我都係喺下邊坐喺張凳度休息咯，完全行唔喐，好攰啊隻腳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我終於攞咗票啦，今日最後一個行程。講真啦，我而家真係好想翻屋企瞓覺。Anyway， 都好期待嘅。呢個就係國家大劇院啦。呢度咧係有勁多展覽咯，好靚啊！聽完啦，佢好好咯，佢送咗30個俾我哋。但係咧時間都去到10點鐘啦，我要嗱嗱聲翻去啦。但係呢度咧，因為係天安門啊，所以咧佢到處都攔住，唔俾人打車咯。救命啊！好凍喺出邊。睇多一眼呢個大劇院，好靚啊！翻到嚟啦，跟住咧就太晏啦，所以七仔咧就隨便買咗啲嘢食啦。但係咧都係好開心啊！唔知點解，因為咧我真係可以好享受咁樣食到自己中意嘅嘢啦。1涼半啦，跟住呢一隻咧，我之前試過去原味嘅，咁我今次試呢一個奶白檸檬咧就好好飲啊！哇，唔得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！而家仲有啊，就係咧我今日係換咗間房啦，但係咧佢話佢幫我升級咗咯，但係唔知點解我都係中意之前我間房咯。咁呢間房咧入門咧就係呢一個洗手台啦，跟住咧就係咁樣啦，係大啲嘅，但係咧。我就中意個洗手台同個廁所隔離咁樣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床啦，跟住個架窗啦，都係有個好大嘅電視嘅，就係咁啦。